OK，廣東話哦。大家好，我係關志同會計師，歡迎大家嚟到我哋用廣東話講 J Tax Software。點樣做？今次係第三堂課。關會計師廣東話係我第一語言，廿幾年嚟第一次用廣東話去嚟錄呢個。我用廣東話講好多其他稅務嘅嘢，但係點樣做稅表，點樣做軟件呢，都仲係第一次。以前呢，好多時候用普通話同埋英文。咁今次剔起心肝，你哋會係第一批，亦都係最後一批關生用廣東話講。以後其他啲人呢，都可以喺 Zoom meeting 睇我。Limit edition 啊。OK，so 嗱，今日我哋一定講第三堂課，好簡單。但係我要喺講正式上課之前，第三堂課呢，我會同大家講一個問題。我準備 share screen 俾大家睇。OK，我會去到個 Google Drive 入邊，跟住呢就會去到 Google Drive 入邊個 home 嘅 sheet，一個 home 嘅 Google Sheet 入邊，我同大家講一樣嘢。嗱，呢度 Google Drive 入邊嘅 home sheet 入邊，等陣先。Google Drive home sheet 入邊 new，我而家講緊嘅嘢，俾我跟我學會計點樣報稅仲重要。冇而家我準備講呢樣嘢，你講乜都冇用。好啦，好，我而家同阿 Virginia 又好，Karen 又好，Karen 係我大學同學，廿幾年前我哋一齊讀書嘅。Right Karen，廿幾年前我哋一齊讀大學。嗱，好，無論你而家做緊咩工，我係正常普通人，我廣東話我揾食，即係做工揾到錢，點做啊？咁首先正常嚟講，好似我同 Karen 一齊讀會計嘅咁，首先第一步讀書，嚟俾錢讀大學。我唔識打中文啊，跟住咧揾份 job，如果有人請我哋話，跟住我哋 put in 自己嘅時間，咁就賺翻錢翻嚟。成個過程係咪咁啊？Karen，我哋大家一齊讀書嘅時候，咪要俾學費啊Yes. ？OK，呢係 pay money to school。咁又跟住咧，跟住其實你知唔知道喺 B 同 C 之間仲有一樣嘢好大好瀨嘢㗎？B 同 C 之間仲有一個叫 interview 啊！你記唔記得而家好多人咧揾工，畢咗業之後咧，跟住就失業㗎，做 interview，辛辛苦苦讀完4年大學之後，跟住咧仲要 interview，interview 完之後做咗工之後，我有個朋友嘅仔讀書3.9 GPA 喎，叻唔叻仔啊？GPA 3.9 GPA，結果咧2年幾3年揾唔到工，喂，跟住就話嚟我呢度學嘢。嗯，咁正常嚟講，讀4年大學，跟住 interview 揾到份工，跟住去做嘢嘅時間。嗱，我哋正常1至5 8點 AM to 5點嘅 PM，我哋唔係有錢仔女出身，個個都要做工嘅。1至5 8至5做嘢咧，唔係叫勤力啊，必須噶，個個都要做噶，right？無論你揾幾少錢或者幾多錢，揾多啲錢，特別喺灣區買靚啲屋，買靚啲嘅車，去多幾次 trip。首先俾 Uncle Sam 先，跟住 pay 埋 bill，其實唔多噶，定我做會計清楚，賺多有賺多使，賺少有賺少使。At the end of the day，最後剩低嘅錢唔係好多嘅啫，所以好多時人咧就 pay in pay out。你查嗱。
而家咧，我哋講緊呢樣嘢。假如你讀細書，做咗所有嘅嘢，如果你冇時間，嗱，無論你幾叻都好，如果你冇時間去做嗰樣嘢咧，係零嚟噶。嗱，你無論幾值錢嘅鐘，100蚊個鐘又好，200蚊個鐘，300蚊個鐘，幾多百蚊個鐘都好，乘以零等於零，啱唔啱啊？冇工做啊！好啦，而家咧，我想講俾你聽，我哋希望你個個人 keep 住份 full time 工或者 full time 工作。你喺你未跟我學之前，你做緊乜嘢？照做，馬照跑，唔好照跳。即係話你要翻工就照翻工，你唔好去咁癲就 quit 咗份 job。你要做生意就繼續做生意，仲俾心機都做，冇改到噶。咁而家咧，我要想你做乜嘢咧？就要做呢樣嘢，Monday to Friday，5點 PM to 11點咯，冇咁癲咯。咁呢個成6個鐘噶，啱唔啱啊？呢6個鐘嘛，咁你個個人都要呢樣嗰樣 take care family，做如果你有老公老婆，你 take care 老公老婆；有 boyfriend girlfriend take care boyfriend girlfriend；有仔女 take care 仔女。大部分嘅人會用咗2至3個鐘去 take care 嗰啲嘢，包括食飯，包括煮飯，包括冚浴。咁你剩低咧，大概最多3個鐘咁上下嘅時間，你可以叫做自由身。舉個例，8點 PM to 11點 PM 呢個3個鐘。嗱，你基本上去到而家，你大部分你對你自己嘅任務，對你家庭嘅任務，對你所有 kit 任務，對你所有嘅嘢 kit 總之你欠呢個世界，首先你欠自己嘅，就同埋你欠屋企嘅或者欠呢世界所有人嘅，要做要還嘅嘢還晒啦，剩低個3粒鐘就屬於真真正屬於你，而呢3粒鐘你點用，就決定咗你人生入邊個好多嘢。咁跟住咧，星期六、星期日，你可唔可以再擠啲時間出嚟？嗱，如果呢度一日擠3個鐘，乘以5日，咁你就擠咗15個鐘出嚟。嗱，喺 weekend 入邊，各人有各人嘅生活，各人有各人嘅 liability。但係如果你無論點都好，你係絕對可以擠到喺2日入邊擠到5個鐘出嚟，啱嘛？2日入邊擠5個鐘係冇可能，冇理由攞唔到嘅。哪怕係2個晚上，總之你 no matter what，你係擠得到，除非你唔擠啫。咁你換言之咧，你係可以有20個鐘噶。咁呢20個鐘咧，嗱，正常呢度係40個鐘 per week，但係咧呢度20個鐘 per week。呢度上邊40個鐘 per week 賺翻嚟嘅錢，批上扣上批咗呢個批咗幾樣之後咧，其實唔多噶。嗱，我講俾你聽，如果你讀書，去舉個例，你今日同我上課，你淨係上一次今日嘅課已經上完咗噶啦，你唔需要可以琴日你上嗰個課咧，你唔需要再上啦，你學咗嘛。咁所以咧，可以而家呢2個禮拜你跟我學識點報稅咧，你一晒就需要學一次嘅咋，啱唔啱？如果你跟住報稅，如果你咁樣形成咗一習慣，你就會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形成一個好嘅習慣，喺你嘅人之中就係靠個習慣去 run 住個 life。
如果你形成咗咁樣逼咗自己擠咗有20個鐘係屬於你可以學嘢或者做嘢，學嘢其實開始就學嘢時間多過做嘢時間，但係 as time goes by，你學完咗就冇噶啦嘛。比如你學完 text preparation 就學完咗嘅，你學完識咗誒做呢個報稅軟件就識噶嘛，好似學開車咁，學識咗就識咗噶嘛，係咪？咁你啊考 EA 3個月落嚟，有啲人1個月考到，有啲係3個月，當3個月咯。你考完就冇，唔需要再考噶嘛。好似我咁考 CBA 就唔需要再考噶嘛。但係當你形成咗習慣，最醒嘅人，通常一個習慣點樣形成咧？連續不間斷30日到90日，30日嘅習慣初步形成，90日一定形成。好似我咁要棘起心肝減肥，30日開始有初期成效，90日之後呢就已經減咗超過10磅。一年落嚟呢，而家你俾我，以前我係飯桶嚟嘅，每一餐都一定要食飯。而家呢，一個禮拜我屋企唔煮飯，除非 weekend 我應酬，我先去間唔中食啲飯。我食 oatmeal 一樣得，我減咗30幾磅，習慣。咁你而家最醒目嘅人咧就係、我點解會用廣東話開頭咧？廣東話好多時候係你嘅第一語言，你用第一語言聽得最容易，跟住向國語。廣東人多數都識講國語，就算你唔識講好叻，你都識聽。最緊要你聽完廣東話再聽國語應該冇問題。再聽完國語又聽埋廣東話，又聽埋國語，又聽埋，再聽英文，應該嘅絕對冇問題。如果你喺咁短嘅時間 hit 3次你個腦，唔係等於3次咁犀利㗎，咁咪相當於 hit 10次嘅機會。喺3個鐘頭之內咁搏，跟住3個鐘頭之後跟住菲律賓咁學，你學完咧基本上識㗎，跟住去做練㗎，唔需要摸㗎，唔識你都會問咗。咁你形成咗習慣咧，你一初而家你好唔習慣㗎，慢慢咧你就形成咗呢3個鐘咧係攞嚟學嘢同做嘢㗎。咁你到1月嗰陣時咧，你可以晚黑喺屋企，你都可以 Zoom meeting 入嚟我會講做會講嘅嘢，你可以 get pay 㗎。Yeah， 你可以㗎，你會咁然後咧，去到明年45號完咗之後，3個月咧就考 EA。我準備我未認定睇你 convince 同我。我從嚟好多人想嗌我教你哋點考 EA，我從嚟未應承過你哋。我喺度諗緊46號嘅 case 完咗之後，5月1號明年可能我會親自教你哋 EA 課程，教3個鐘，8點至11點鐘英文教。我冇可能有時間教3種語言。如果你跟我學識3個鐘，日日1至5學咗3個鐘，星期六、星期日大家放假，自己中意學自己學。我唔信你3個月之後考唔到嘢嘅，我唔信你1個月到兩個月之間考唔到嘢。當然你仲要繼續自己練習噶，但問題呢，你有冇係 convince 到我 say yes 同你哋？OK，嗱，我今日講咗咁多嘢，第一句話，個腦係你嘅，荷包係你嘅，個命係你嘅，生意係你嘅，你要幫自己改命，你要改咗自己嘅命。首先第要你要 put 咗你自己 put your butt in the seat，and 把你自己最中意做嘅嘢放開劈埋，淨係學而家做嘅嘢。我哋個 goal 就係咩咧？3年之後 part time 揾嘅錢可以相當於你 full time 揾嘅錢，甚至多過你。點解？因為呢邊有 franchise 啊嘛，呢邊有 franchise，你可以賺到個錢，你可以請其他人幫你手啊嘛。你賺100%，你跟住賺，你有 franchise 啊嘛。所以咧，你上邊 keep 住份 full time job，下低份 part time job，跟住加埋個 franchise 啦。
所以佢 formula，我呢個賺翻嘅錢，呢個 part time 賺嘅錢，你可以 part time run franchise 啊，你 keep 住份 full time 工，你可以請人幫你做嘢都得㗎，你可以請人叻過你嘅人幫你做嘢。點解我要咁搞？我就要教出第一派嘅 franchise 出嚟。我又就喺呢3年之內 train 咗20個左右嘅 franchise 出嚟。嘅現今上就係3年之後個 franchise 嘅 net profit 多過你自己當其時嗰份 full time job。咁當然，如果你喺 full time job 嗰度好巴閉，揾到好犀利，揾到成100萬，咁我哋冇可能咁噶。但係一定會係 good six figure income。幾多冇每一個 franchise 唔同啊，同人唔同命，同姐唔同病，但係自己同自己比。如果你自己 part time 20個鐘一個月，一個禮拜揾嘅錢多過你40鐘，並且你係無限放大㗎。你可以買1間，你可以買2間，可以買3間㗎嘛，可以買10間㗎嘛，可以買100間㗎嘛。OK，今日要講咗第三堂課，一開始講咁多呢啲嘢咧，一生之中講一次嘅咋，講完我唔再講啦。Part time 20 hours per week in 3 years to be a franchisee to make more money than your full-time job or business. That's the goal。俾自己啊，同自己比，你 keep 住你自己嘅份工。我從嚟冇，我都唔知夠唔夠膽把呢啲嘢放喺 YouTube。分鐘你有時幫我教識，幫我揾呢一段 cut 咗佢。哦，我可以 stop 咗，我可以 stop 咗呢個剪輯咪得啊？咁呢啲唔出得街嘅，係自己有先講得出去。嗱，你哋喺度係因為呢個原因。It's nothing for fun。喺我嘅人生入邊，我冇 maybe 嘅，你係做又唔做。喺 life 入邊，I'm very nice and easy。In business, I'm very tough。You either do or don't，冇 maybe 嘅。如果你跟住我咁做，你冇可能失敗㗎，因為我已經 build up 咗20幾年又喺度嘛。我哋唔會係我失能一次過20個嘅嘛。嗱，OK，講第三堂課。第三堂課15分鐘講完㗎啦，15分鐘就係20分鐘講完，好容易㗎咋。OK， this will 我從嚟冇正式咁樣，我 conversation 話講過，但我從嚟冇正式咁講過。This will be the first time to 咁樣做。OK，得。你要 buy this，that will be yours。You don't buy this。如果你認可呢個，我哋唔係黐線㗎，我哋唔係 daydreaming，我哋講緊，我好似幾年前喺呢度。你嚟美國幾年啊？你以前喺中國做大專，而家嚟到美國，你做緊咩工？幫你老豆裝修，嚟我呢度幫我裝修，使唔使用腦？1分錢都唔使用腦，係咪？就算裝修都唔負擔就去做，啱唔啱？而家 Gavin 喺呢度跟我學緊 tax prepare，佢就喺我啲屋企附近住，你睇住佢，佢分分鐘唔使3年，因為點解佢而家 full time 咯，你得 available 嘛，分分鐘唔使3年。Gavin，我講俾你聽，點算啊？Gavin，4
點算啊JAYVEN 啊 VEN 咁啊，係咪咁啊？ VEN 係咪咁啊？係咪咁啊？YVEN 係咪咁啊？有個 YA 後邊有個 Y 哦，Jayden 喎，OK，得嗱，Jayden，你睇咗 Jayden Way，你睇住 Jayden 點做啦？12月17號，2025年 to 12月31號，2025年讀 Shakespeare classes，OK，60個鐘，OK，死都要同我死咗出嚟。Open book 考試唔識考呢個 certificate 唔難，考咗之後有人肯請你難。而家菲律賓肯請你，你一係就幫我擦亮個招牌，一係幫我拆招牌，我信你會幫我擦亮個招牌。OK，第二1月15號，2026年，哦1月2號，因為1號就放假嘅。OK，1月2號，2026年 to 4月15號，2026年，乜都冇學，做嘢揾錢。OK，work，OK，work 幾耐一次？幾耐？Monday，總之一個禮拜翻6日。我哋好癲噶，我哋會計開7日噶，你中意開幾多都得噶。OK，any day anytime，由朝早7、8點可以去到晚黑11、12點，你唔需要嚟呢度。No study。跟住咧放啊自己假，4月16號至到2026 to 4月30號，2026 vacation。OK，no job no study。OK，唔係淨係搏命讀書，讀唔讀書做乜用啊？係咪咁解？跟住5月1號，2026 5、6、7月30號，2026跟住我嗱，你睇咗日頭 work in PGC，但係咧咁樣 AM study 朝早讀書，OK，先讀個書先，自己讀，OK，自己讀書，讀咩啊？我 EA，PM 就工作，OK，讀完先醒啲啊嘛，OK，跟住咧 night time 8點 PM to 11點 PM learn from 菲律賓 CPA to teach EA classes the first time in my life。我從嚟唔使錢 ，free of charge。去到7月，你已經成為 EA 啦。跟住嗱呢度你係 intern，呢度你係 staff associate，呢度你已經係 senior，呢度 associate 話 assistant manager 副經理，跟住冇嘢學㗎，學完經理冇嘢學㗎，唔係真係咁難㗎。8、9、10，我哋常年都忙㗎，要 extension 㗎，又係咁，又喺上邊講，但係咧嗱，朝早讀咩咧？
啲 college study accounting classes，專門課考試嗰啲。因為你要讀夠咁多科先準你考 CPA 噶嘛。嗱，你如此類推，其實已經冇得再升噶啦。理論上，如果你夠姜咧，你可以開 franchise。如果你夠姜，你可以開 franchise 噶。即係如果你夠姜嘅話，當然我相信你未必得，因為你仲喺美國嘅時間仲短，同埋咁啊，你住點啊？理論上你係 qualify 可以開 franchise 噶，呢間 franchise 喺1月1號2027 2。任何一個人如果好似阿 Virginia 咁啦，by 呢個時候你可以開 franchise 噶。Virginia，you can be faster than this，因為你已經有晒嗰啲 degree 有晒啦。Karen 嘅咧，you could be or you could be a franchisee by 呢個 part time 可以做到呢啲嘢。咁然後咧，咁你就湊夠所有嘅 class 之後咧，就可以考 CPA，順便就立咗個 BS degree in accounting。係啊，喺呢個幾年之間，你就可以由 BS degree in accounting，跟住由 CPA，到時仲立埋個 CPA，立埋 master degree in taxation。你今年幾多歲26，而家26係咪？而家26嘅。30歲之前你有機會已經成為 CPA。30歲之前你成為 CPA，分分鐘讀緊 master degree in taxation，好快嘅咋，唔係咁難噶。嗱，CPA EA 一定考到，CPA 就有時講彩數，同埋即係真係要講 critical thinking。但你唔好理咁多，你讀晒咁多嘢，學識咁多嘢。Master degree in taxation 容易過考 CPA，CPA 難啲。OK，但係無論點咯，你立晒咁多嘢，攞晒 EA，攞晒 BS degree in accounting，攞晒 MS Tax 嘅話咧，你呢一世無憂㗎。去到你30歲之前，你可以做到立晒所有嘢嘅，喺4年之間可以立晒所有嘢。OK， 得嗱，你哋本身有 life experience，佢嚟到美國得5年嘅咋，從嚟喺美國未讀過嘢，未做過嘢㗎，即係正式做過白領㗎。喺美國你未讀過大學添係嘛？美國冇學位，冇學位。咪就係咯。OK，咁嗱，如果你哋本身已經喺大學有文憑嘅話，1年之間乜都學識，1年學唔識嘅話，10年都學唔識。OK，你睇住我用15分鐘到20分鐘可以教完一堂課，唔係咁難嘅咋。而家係8:40，你睇我呢個第3堂課係軟件公司俾嘅。首先我改咗佢當佢係加州先。兩公婆 Virginia， 兩公婆報稅可以有幾多種辦法報稅？3種，邊3種？分開報稅，一齊報稅。仲有咧？
仲有一種係分開報稅，一齊報稅。哦，一種係一齊報稅，大家係唔同嘅 state。可以，如果佢兩個分居，佢哋可以 single 或者喺度 household 都得，即係如果佢有 kid 仔。嗯如果但係要超過半年，嚟睇邊人着嗯數就用邊個。今次就好正統，淨係 marry separate 嗱就係 marry 結婚一齊報稅嗱。你見唔見呢個 last name 冇嘅嗱？喺美國好多時候，先生同太太一齊嘅 same last name 喺呢個軟件入邊咧，佢自動去到嘅 spouse 係嗰個 last name。我就唔係咁中意咁唔寫低嘅，但係我哋唐人好多啲 last name 唔相同噶，我哋 check 嘅時候容易 check 啲，寫翻喺度。OK，好啦，所有 base 嘅嘢呢度照打。你哋而家讀書有時好似我咁樣，我對住50幾寸電視，Gavin 咧睇緊85寸電視，你哋可以用 HDMI 同啲大電視大啲嘅，而家咪啱啱埋屏，咁就舒服好多。哦，by the way，你可以自己設立一間自己公司，可以扣稅報稅，你到時會收1099噶，咁你哋可以扣稅噶，你買電腦可以扣稅噶，做好多嘢可以扣稅。另外間公司，嗯嗯嗱，趁住而家平咧就去買啫㗎，你需要買電腦嗰啲或者嗱呢度有邊人用緊？嗱呢度 yes 醫療院所嗯嗯嗯 ID 我哋 make up 嘅 ID，通常5年咁上下，大啲年紀耐啲。如果你有咁啱見到佢嘅 ID 係 expire，咁你嗌佢攞個 passport，要 make sure 佢唔 expire。如果大啲 deposit，比如如果想入銀行咁，嗱 CA 同 CO 好近啊，好容易錯啊。嗱，舉個例喺美國銀行咁121000358，我記得啊，美國銀行喺呢個 account 咁123456789 average 係咩㗎啦？係咁跟住下低咧就話你有冇 foreign 嗰啲 account 海外資產啊？海外跟住咧有冇嗰啲 digital asset？呢個係好 simple 嘅冇。一開始嘅時候，我哋當你乜都唔識，乜都未做過，OK。嗱，假如舊年係 pay 緊5000蚊嘅 federal tax，俾緊1000蚊係 California tax 舉例，佢呢啲要打噶，特別新客要呢度打，如果舊客咧佢撈咗過嚟，OK。好，呢度第一個搞掂。今次開始有仔女啦，有兩個 kid，一個仔一個女，OK。呢度照打啦，係照打所有嘢，跟住咧喺呢時候就13週歲。咁呢度入邊你都要下低都要睇嘅。嗱13就唔使，下低呢個唔使，係呢個唔使。如果 apply 嗰啲就要 check 呢個 basically 唔使，OK。呢個錯咗㗎，我喺 state California。嗱，去第二個 paste down，16歲，16歲咁樣就嗱，但係咩時候需要用嗰啲咧？舉個例呢度，咁咪23歲咯，喂，23歲讀緊大學，未夠先，咁你要 check 呢個，check 呢個。
full-time student。嗯如果下低呢啲係，呢個都要 leave 咁樣。嗱，大學生離開屋企去大學讀書都屬於 leave with dependent，就算第二個州都係。呢個翻返轉頭都係 leave with，呢個要 check 呢個。嗱，25年嘅軟件呢度係改咗㗎，仲有 due diligence 呢度要打，上邊有兩個 tab 啊，見到嘛？due diligence 每一個 kit 都有 due diligence 啊，一、二、no OK。嗱，由 page down 由 page down 去到呢邊 due diligence OK，呢個啱啦。咁呢啲咧，咁細個13歲13周歲之前，包括13歲左右 day care，即係0歲到13歲之間去到 day care，呢個就佢冇嗰啲去 day care 嗰啲，有 day care 咧就2441呢個房，呢個冇。好啦，跟住兩個 W2 好簡單啫嘛，W2 咪照打落嚟。呢個 taxpayer，人哋中意老公或者老婆都得㗎，行頭嗰個佢自己決定。但大部分嘅人咧就比較係老公行頭。咁呢個間公司 EIN 公司名，呢度係佢嘅報稅嘅收入支出 withholding，當佢係 California，當佢係呢，page down to，佢自動改翻晒嘅，打 zip code 就改晒嘅。OK，有個 code 㗎嚇。仲有 California SDI 嘅，即係當佢1點幾%，1.1%。OK，仲有咩咧？due diligence，正話 depending 個 due diligence 呢個又嗱，第一個多數係 yes，第二個多數係 yes。嗱，冇個第二 question 喺呢度啊，呢度呢一個係好容易出嘅，appear to be incorrect、incomplete 係 no 嚟㗎呢個。如果 yes 嘅話就冇做呢個生意啊。有時咧你可以食 buffet咁，你見到唔啱嘅，冇整落個你個盤，就算整落你個盤都冇俾到你個口。啲客就係一樣，大把客仔做唔啱磨車，有啲冇做。OK，但係要 respect 人，唔好串，要尊重人。你就講話我哋 we reserve the right to serve to 唔去 serve 任何人。下低呢 yes yes yes，right？ 跟住咧，如果呢個係有咁先樣，但係呢個如果 say yes 嘅話咧，呢個唔使嘅。如果有問嘅就唔使嘅。咁呢度佢唔好低收入，又唔需要9 ABC 都唔使打，又唔喺度考草9 ABC 都唔使打。跟住喺度 HOH 就喺度考草，亦都唔使打。咁由下低呢個肯定要打，呢一定要打。跟住下低呢樣咧，多數都係 no no yes yes no，佢好簡單嘅就 yes yes no，多數呢個都係 yes，但係咧上邊呢個 yes 之後，嗱，如果呢個 no 咗之後咧，通常呢度唔使再 yes 噶，除咗 yes 之後咧，
除咗呢個四係 yes 先至會下低 A 同 B 要整。OK，呢啲通常都係 yes 呢度。呢個呢個第五呢就係今年多啲嘢，你要喺呢度打啲 information。上一年呢個冇㗎，上一年唔喺呢度，咁即係打呢啲咧就穩陣啲，打啲 information 打好嘅。越麻煩咧，就越保護我哋自己嘅牌。第一，保護你自己嘅牌；第二，保護你老細我嘅牌，同埋我哋間公司，冇嫌麻煩。OK，唔做好呢啲罰500蚊㗎，IS 罰你㗎，做好就得㗎啦，冇事，唔使驚。呢個咧就係今日嘅日子舉個例，因為代表我哋間公司到時你同我做嘅時候，我話俾你聽。有啲人咧有個 identity protection pin 6位數字，佢通常每一年稅局寄嘢俾佢。如果佢漏咗咧，可以用 IDMe 上網可以攞翻落。如果要俾錢咧，check 呢度；如果唔使俾錢，唔使 check。咁當然，如果如果佢掂嘅話，但係呢個未所有嘅 state 喺呢個 release 未得，咁所以而家淨係 federal 上邊 check 呢度，呢份水做完咗佢啦，做完晒㗎。嗱，如果你想成為 green check mark 嘅話咧，呢個整埋呢樣咧就 green check mark 到。呢樣咧就軟件可以自動去到話俾個 client 聽，哦有人稅表依塊 accept 咗啦，咁就叫授權，佢中意授權俾你就得，如果佢唔要就得，OK 得。通常咧，如果舊客咧，其他啲嘢全部有晒喺度，淨係打翻啲數字，改翻啲 update 嘅嘢。嗱，出嚟嘅後果就咁樣，一個個 check。嗱，見唔見到嗰啲 format 改咗啊？以前係咁打橫啊嘛，1040呢 kit 仔嗰度啊，而家改咗，而家多好多嘢啊！呢度啊，dependent 呢度，以前咁打橫一樣，今年25年改咗呢度咁樣嘅，即係換言之，簡單啲講句，IS 而家小心啲 check 呢啲嘢，要小心 check 呢啲嘢，我哋要 make sure 啲嘢係啱。W2 一個個 check，一個 box check，你見到做錯咪走翻轉頭做翻啱嘅，喂，即係見到做錯你兩啱嘅，嗱有1、2，而此去推，一路咁 check，冇可能做錯嘅，錯你 figure out，你自己做完，跟住自己觀察乜，仲有人 check 過，我問你點錯，你錯我問你叻啊，最衰係點咧？自己做咗就以為自己一定啱，唔 check 就可以觀察乜，呢個最唔好噶。如果我見到你咁樣做咧，你一定唔會被邀請翻嚟同我哋做嘢嘅，因為你幫我拆招牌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我你唔好咩埋雙眼啊咁，嘿，我自己做梗啱啦咁。我 defeat the 我 purpose。现在干嘛？没有，我在学。等一下，哎，你瞄一下他，因为我们一会儿要送上网去的啊。OK，好，谢谢。要 recording，你要 save 去那個 YouTube 裡面去的。嗱，咁你呢個人做完晒噶啦，冇嘢做啦。
withholding。仲有冇 question？今日我而家要 buy some time，因為我要 stop 呢個 save 呢個 recording，再加州一陣間我去國語嗰陣時啦，有咩問題大家可以再講，聽我講。我正話講呢啲嘢，你管得住自己先係用噶。聽一次未識噶，聽三次你真係識。順便學埋國語，學埋廣東話，學埋英文，乜都學識嘅。咁咧學嘢有3個 level，第一個 level 學識點做，第二個 level 學識點教人咁做，第三個 level 學識教人啲，學識教嗰人點教佢點做，並且要每一個 level 要叻。你睇20分鐘我講完啦，冇嘢講啦。OK， 好，我哋今日第3堂課講到呢度，咁我哋而家停低，我要convert 呢個 Zoom 跟住一陣間再翻嚟。OK，拜拜。拜拜。